各位觀眾大學又係我馬戰士啦！喂，我哋仲有2個對手喎，水星智慧魔女同埋嗰個我唔識讀，所以我哋又唔識讀，你識？其實點讀啊？你專唔專業㗎？中文字嚟㗎喎，咁咪專業啲啊呢個。真係唔識，我叫佢木叔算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哦喂，準備啦，木叔。又話開始嘅你話，你都未讀到我個名真係啊！咁你叫咩名啊？褲咩？褲咩啊？係除褲落地。除褲落地咁樣。翻嚟。又翻嚟，一下打到水晶智慧魔女。哎呀，頂你啦！唔知你開咗啲咁嘅嘢添，打死啦佢！好，哇！水晶智慧魔女打到佢自閉。哇！你呢個，我覺得幾好喎！哇！頂你，救命！喂，做咩舉盾啊？做咩舉盾啊？好啦，佢死咗啦！哎呀，水晶智慧魔女冇死啊！哎呀，咁都死唔去嘅。哎好啊！哇！好驚啊！好驚！覺醒！哎個水晶智慧魔女好煩，打唔死佢嘅。冇即條冇傷。哇！對射，但我都冇乜血添。好啦。慢咗啊！你啱咯，你個標題咪可以做乜機嘅王者。哇！哎呀，賴屎啦！哎呀，做咩事啊？喂，開啦！哦！哇！哇！我行緊20 FPS 啊喂！我行緊20 FPS 啊！真係太好玩啦呢隻 game！哇！佢射我啊！我發救命啊喂！喂大佬20 FPS， 改進啊！死咗啦！黐線啊！喂，擋唔住嗰座嘅。靠嗰啲。哦，肥頂啦！邊個打斷咗啊？打斷咗原來。打你又有呢個。哦嚟啦，打一打 Aerials 頂啦！其實我唔知打乜。No！ 死啦！睇下先，Long Jin。冇啦！玉天埋尾。哇！20 FPS。咁咪係咯，標題就20 FPS 嘅王者入天咁樣。哇！呢個場好難睇，啲浮游炮大鑊啦，白色嘅。唉，好彩 Jayden 幫我打走咗我啫。哇！打到佢飛起。你冇開模式咧，冇開毛啊你。CD 咁啊嘛，唔使打到水晶的魔女趴低啊！哇！冇得吹中落去，梗係擋唔到啦！頂你啊！你擋到。OK， 收佢頭先。點解唔得死啊？喂，有時 Jayden 落嚟救你。唔好落嚟啦！哇！頂你喺我面前出，哇！頂你啊！好啊！頂！
頂我 Transa 幾個好過分我覺得。哎呀，收埋頭先。我 no，擋咗，斬埋佢一份。就你一波，哇！大佬我真係唔係好得，真係俾人打到飛起。你自己飛起嚟係啊，好。喂，邊個放咪啊？真係好爭議啊！咁快就即刻死隻，係忍唔住啦！喂，點解平手嘅等先 ？Shit！我同 Jaden 天劍，哎呀，俾人打。冇啦，Jaden。冇啊！冇啦，NK 都冇啦，冇啊！而家 Strike Free 都冇噶啦，而家 Strike Free 都冇噶啦。啊！轉陣，啊死啦！哎呀，點解有四碌嘢瞄住我㗎？OK 啊！頂你啊！好啊！講唔切，收咗頭先。No， Jaden，點魔知啊真係。哎呀，點解你嘅 Strike Free 咁勁㗎？哦死啦！哇 High Mew 啊！喂！哇！好靚啊！啱嗰下。冇錯，發覺唔到我。Come on！哦，好靚啊！哎呀，點解咁都？啊，做得好啊！做得好啊 ！OK。20 FPS 我要冷靜下，我頂！哎，隻 Death 真係好鬼快。哦，啊，通咗啊！啊！繼續射佢啱㗎啦，得啦，今次希望啦。哎呀，呢個我隊友嚟，呢個水星的自敗魔女，冇啦你冇啦，哇！哇威啊！我聽眾啊！可以，我打埋我都係慘啊！我救命啦！我攞 Strike Free 得。救我啊 Jaden！救我啊！我唔打你，我打水星自敗魔女。唔串，梗係啦，有夠串。打飛機！好。哇！等先。OK。打水星自敗魔女咁唔打你。冇啊！咪殘晒血啦！啊喂，個威啊！差啲殺咗我Wow! Excellent！慘！嗱 ，Strike Free 就唔勁啦，夠勁未？你個假粉絲！咩假粉絲啊？假粉絲啊！哇！咁又係馬戰士贏啦！今鋪真係非常之強勁啊！就係靠一堆滿改嘅機體出嚟，虐待新手。我嘅小痛苦啊！我曉滿改之後再打先得。我曉而家先3改啫。冇啦，兩改風你又唔努力啲刷係咪先？先，我睇下先，幾時可以3改3唔冇啊？而家3改。冇噶啦，所以我哋今集就拍住呢度先。好知。